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係灣區大師兄阿 John 嚇，今日咧就禮拜五嘅16號嚇，咁咧就今日我哋嚟到拱北關口呢邊嗱，大家睇呢邊拱北口岸啊，呢度咧係我啱啱即係同客戶確定咗今日過嚟係一個澳門嘅一個師奶嚟嘅，過嚟咧就帶佢去金灣嗰度咧就辦嗰個醫保嚇，咁啊。咁啊，嚟緊咧詳細嗰個流程咧，我晏啲咧都會分享俾大家嘅。咁啊，呢個客戶咧就係我嗰陣時15年啱啱入行嗰時識嘅，就由拱北口岸市場咁咧就派傳單識得個阿姨，就帶佢去買咗間樓喺紅旗嗰邊嘅。咁啊，今日咧就同佢去辦一個醫保啦，因為識佢嗰陣時咧就已經60歲啦，而家都過超過10年啦，佢都已經70歲啦。所以話咧，呢個係我入行嘅第一個客戶咯。咁啊，亦都分享記錄一下俾大家睇睇。好，我哋而家準備到啦。嗱，離岸微力呢邊，我哋而家接到佢咧就出發啊。咁啊，陣間我再分享啲其他嘢俾大家睇啦。前面都落雨嘅，我哋今晚嗰邊應該都落雨嘅。今晚啊，係啊。咁我哋而家去金灣嗰邊咯。係啊，上次嗰個位置，我哋上次係去做咩啊？你記唔記得？上次係攞晒啲房產證去做呢個居住證。哦，係，辦居住證我記得啦。居住證。嗯，去台灣。佢又加拿大翻嚟。哦，你由加拿大翻嚟。翻嚟旅遊。哇，近期好多外國嘅朋友啊，因為咧我早2日成交嗰間屋咧買咗斗門嘅嗰個客戶咧。佢咧又係長年喺嗰個加拿大嗰邊住嘅，佢過嚟珠海呢邊買咗間屋咯。不過佢係廣州呢邊嘅，廣州即係咧祖籍廣州嘅。咁啊，佢係啊，佢咧就翻嚟呢邊，而家年紀同你哋差唔多啦，70歲噶啦都。咁佢咪翻嚟呢邊度假半年。嗱，佢而家係咁樣嘅，半年咧就喺國內，咁我有半年又翻去嗰個加拿大。佢咁樣咯，係啊，旅居生活啊嘛，畢竟咁咪喺以前喺國內大嘅，咁而家退咗休，佢都翻返嚟，佢翻返嚟呢啲生活比較寫意啲啊嘛，比較悠閒啲嘛，佢話好方便嘅，係啊，又方便，所以佢咪前幾日我帶佢睇咗2日樓啊，連續佢咧喺廣州嗰邊落嚟，佢住芳村啊嘛，咁啊，買呢度係啊，買珠海啊嘛，即係中意，可能有港澳嚇。冇錯，因為咧珠海呢邊咧近港澳咧，佢第時加拿大翻嚟咧，佢可以選擇澳門或者係嗰個香港坐機啊嘛，就唔需要下下去廣州度啊嘛，因為佢咧又想揾個環境靚啲咁樣。平平地嘅樓，因為廣州都唔平噶，廣州啲樓都唔平，3-4萬蚊一平方嘅佢話，咁啊過嚟珠海呢邊咯，珠海宜居環境啊嘛，咁佢咪話宜居環境咁樣萬零蚊啦，100萬鬆啲咁樣，咪翻嚟度下假咁樣。好啦，咁今日咧就帶個澳門業主咧辦完嗰個醫保啦。咁喺度咧就同大家總結一下啦。咁啊，港澳居民咧，包括外國人咧，都可以嚟珠海呢邊辦理嗰個醫保嘅。咁佢咧主要條件咧就係你要有呢邊嘅居住證，咁樣就 OK 嘅啦。咁嗱，居住證嘅辦理條件咧其實好簡單嘅，你要麼就喺呢邊買樓，要麼喺呢邊租樓。租樓咧就要半年以上。咁買樓咧，你就買完之後咧，你就去嗰個房產登記中心嗰邊咧，就可以去辦理居住證噶啦，冇其他要求嘅。辦理咗居住證先可以有呢個購買嘅條件嚇。咁啊，第二個咧就係港澳居民咧嚟呢邊辦嗰個醫保咧，有冇咩其他條件限制咧？咁其實我今日去咗現場辦理過咧，其實係冇嘅嚇。咁啊，你只需要
有居住證咧，就可以你嚟呢度買啦。佢一年嗰個保費咧就530蚊。咁咧就如果喺澳門居民嘅話咧，咁你到時現場辦理嗰時咧，你仲要手機 Apps 嗰度咧就下載一個澳門一戶通呢個軟件，咁啊到時提供一下。咁香港居民咧就唔使嘅，直接攞居住證咧就可以去買噶啦。咁咧我哋咧呢個步驟咧就叫做參保啊。咁你要先參咗保，你先有資格去俾錢買嘅。咁參保完咧就第三個啦，就係嗰個繳費啦。咁咧嗰個繳費咧，你可以去線下嗰個稅局嗰度交。通常咧辦理咗之後咧，要2到3日先至可以繳費嘅，就唔可以即刻繳費。咁如果你唔得閒過嚟繳費咧，你可以線上操作，即係嗰個微信嗰個粵省事嗰度咧有嘅。咁詳細嘅教程咧我就唔展示啦，我會擺喺呢一度俾大家睇到。有需要你都可以揾我幫你搞。咁呢個參保完之後繳埋費啦。咁咧你就跟住咧就要去銀行，第三步咧就開一個醫保卡。咁咧只要4大行都可以噶啦，大陸銀行卡。咁到時咧你要先去嗰個影相鋪咧，影張相，你就同佢講話港澳居民辦理呢個醫保卡專用嘅嗰個回執，佢就會幫你搞噶啦。咁攞埋呢個回執同埋相片咧，就去你自己嗰間大陸銀行嗰度搞咯。你就話開一張醫保卡，跟住就得噶啦。成個流程咧就係咁簡單。咁如果各位觀眾朋友咧，你都有呢個需求或者有其他唔明嘅咧，可以關注我或者嗰個 WhatsApp 同我聯絡，我會教大家去做嘅。咁咧下期咧，我再介紹啲其他啲喺呢邊大陸生活啲其他嘅嘢俾大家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